好啦，唔好讲咁多，咬翻啖先。哇，真系好腍同埋好香辣啊，非常之出色，完全唔敢想象世界上有啲咁好食嘅猪手。Hello, Happy New Year！ 大家好啊，我哋今日嚟到潮人圣地尖沙咀，梗系嚟揾下有啲咩好嘢食啦。根据我哋嘅经验，通常上楼嘅餐厅咧，就喺啲冇咁旺嘅街道，最大机会咧就会揾到一啲隐世又好食嘅好西。我哋今日就同你上天下海，搜罗下尖沙咀有啲咩好嘢食介绍啦。唔好食唔收钱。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频道，带你哋搜罗身边有啲咩抵玩、抵食、抵买嘅嘢，可以订阅我哋，揿埋隔篱嘅钟仔抢先看，跟贴住我哋最新嘅情报啦。仲有记得留言、赞好同埋分享我哋嘅资讯俾你嘅亲朋好友啊！大家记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咁就可以一箭双雕，同步收到我哋最新嘅资讯啦。多谢。我哋今日咧就帮衬咗几间餐厅、小店、甜品店。我哋就顺住我哋嘅私心喜好，一一推介俾大家啦。第一位麻辣派对，我哋今日嚟到全香港有两间分店，分别喺尖沙咀同埋铜锣湾嘅麻辣派对。几年前都仲系好中意北上去揾麻辣水煮鱼啊、酸菜鱼啊等等咁样。而家香港其实都开咗好多啦。你以为喺北上揾食会平啲？咁你就错啦。我哋今日就介绍一间性价比超高、又平又抵食又夹大份嘅俾你哋。我哋中午时间嚟食，睇一睇呢张餐牌咧就啱我哋啦。佢系下午茶加 lunch set， 都系同一张餐牌。由朝早11:30至黄昏6:00都系有特价。即刻睇下佢餐牌有啲咩好食先。包熟风味套餐咧就有酸辣泡椒肥肠、水煮干豚鱼、泡椒加常鸡、家乡无血旺、孜然葱爆蒙古羊肉等等，真系睇到都心动啊！再嚟睇下一页，特色小菜套餐：土豆黄焖鸡、酸菜干豚鱼、南乳莲藕焖猪手。呢度嘅菜式咧都有辣有唔辣。大家可以继续睇一睇佢张餐牌有啲咩啱你哋食，啱晒一啲想陪朋友嚟食辣，但自己又唔食得辣嘅人，亦都有好多选择，真系非常之贴心。经过我哋精挑细选之后，我哋决定博取叫一个泡椒家常鸡68蚊，跟餐仲有一个免费派对6小时炖汤，同埋一个招牌香辣猪手68蚊，跟餐加10蚊有一杯冰雪鲜柠丝饮。我哋喺等紧食物嚟之前，等我哋欣赏一下呢一度嘅装饰布置先。首先呢度嘅灯光咧系比较暗，会有少少好似落咗酒吧嘅情调，因为背景咧个音乐都比较，大部分时间系播紧一啲国语歌，国内或者台湾嘅歌手都有，加埋周围都挂满咗花花嘅花海布置，真系好 fancy 啊！仲有几幅大型挂画，即时增添咗有一啲异国嘅风情。好啦，我哋讲翻啲嘢食先。第一味嚟嘅系泡椒家常鸡，首先佢个份量真系超多，无论系鸡件定系泡椒都系好多。试一试味先，哇，好香浓、好好味嘅泡椒酸香辣味，浸淫晒入去啲鸡肉嘅入面啊，咬落去咗啲辣汁挤出嚟。成嚿鸡都完全被啲泡椒嘅味道覆盖住，简直系食紧都流口水啊！加上香港真系冇乜地方可以食到泡椒嘅菜式，呢度系其中一间，仲要做得咁出色，但每一次食到都令人乐而忘返，停唔到口。第二味系招牌辣猪手，大家眼见到真系劲多猪手。非常之足料，完全是超出一般下午茶应有的份量，起码有成6-7嚿，还要大大嚿，很多骨胶原啊。好啦，唔好讲咁多，咬返啖先。
哇，真系好腍同埋好香辣啊，非常之出色，完全唔敢想象世界上有啲咁好食嘅猪手。根据我食猪手多年嘅经验，这个猪手嘅味道都数一数二。第三样是这个派对六小时炖鸡汤，超乎我的想象，原来是劲多料，有鸡啦、瘦肉、鸡脚、椰子、桂圆等等，哇，好清甜啊！这个汤食咗一餐咁重口味之后，用这个炖汤作结，真的非常之满足又养生啊！最后介绍的是这个冰雪鲜柠丝饮。劲大杯，劲多鲜柠同埋青柠，仲有呢啲奇异籽咧，系帮你个肠胃消化，都适合我哋今日咁重口味之后，帮我哋清理肠道。哇！呢一杯真系劲大杯，劲多鲜柠同埋青柠，一路食住辣嘢，一路解渴，尽情咁享受一个辣到上太空嘅下午茶。食咗咁多嘢，呢一餐都只不过系160元。我哋食完之后已经讨论紧下次几时要再嚟食过，仲要揾多啲人嚟食，先至可以试到更多款式，就真系可以开到个麻辣派对啦！好期待啊！第二位家家户户介绍完咁刺激嘅辣嘢，跟住落嚟我哋就介绍一间位于人称韩国街金巴里道呢一间叫做家家户户嘅韩国料理。其实咧系俾佢呢个大招牌吸引到，韩式石头饭68元都唔使啊，59元咋，咁就睇下呢个餐牌有啲咩好食啦。但系我哋入到嚟坐低先发现，原来呢个折扣优惠系只限学生 student only。咁我哋又再出翻去睇下出面嘅招牌先，又完全冇提过系 student only 喎，咁即系好啦，我哋都系睇下呢个食物质素系点先。咁我哋就点咗一个韩式牛肉石头锅饭68元，同埋一个泡菜辣猪肉饭59元。如果唔系学生嘅话，就要用翻呢一个正价。睇一睇佢个石头锅饭先。咁佢都系一般嘅牛肉石头锅饭啦，牛肉份量咧都系比较少，配料就好多啦。佢仲有四小碟嘅配菜，加一个紫菜汤。另外这个泡菜辣猪肉饭就卖上山少少，相比起我们之前吃过的 Hungry Korean， 下午茶时段就便宜很多。泡菜猪肉还要是铁板上，份量很多，那我就觉得这里没那么抵食了。本身如果它有折扣呢都值得一试，但是如果没折的话就似乎不是很抵食了。第三位鲜芋仙，源于台湾食芋圆出名的甜品店，最近在香港不知不觉间好像开了很多分店。我们今天来到尖沙咀的分店，见到门外都有人排队等位，正所谓不等不知餐厅好，既然一场来到，我们就吃个甜品喂饱我们第二个位啦。布丁丸类拼盘38元，配小芋圆同埋雪糕，好可爱嘅迷你小芋圆，真系好中意食佢黏黏韧韧嘅感觉。呢个云呢奶雪糕都好香浓，另外呢个抹茶布丁都好香滑，红豆唔算太甜，整体成个甜品都唔算好甜好流。仙草四号芋头加红豆加珍珠45元。两件好大嚿嘅芋头，因为系制过嘅关系，所以有少少甜甜地，都几有口感。另外佢个凉粉即系仙草咧，都做得好滑溜，比起一般甜品店食得出咧系刻意冇做得咁甜，啱晒而家时下健康，甜品都唔适宜太甜。哇！见到呢啲黑色一粒粒，仲以为系黑糖粉，以为一定会甜到甩，好彩原来系黑糖冰嚟嘅，咁就调和得几好啦。
而家鲜芋仙喺各区都开咗好多分店，大家都可以揾到。第四位富源冰室，食完嘅甜品都仲未够喉，我哋行过去尖东嗰边睇下啲咩扫下先。见到呢间富源冰室有菠萝油食，呢个香滑菠萝油$13，新鲜热辣嘅菠萝包，切开佢之后再加上一块鲜牛油，牛油融化咗喺菠萝包嘅入面，合二为一，成为咗最邪恶又最夹嘅配搭。菠萝柠檬挞$11，其实系俾佢个名吸引咗，想试下系啲乜嘢嚟嘅咧。原来佢系个边皮做到好似菠萝包咁，中间就系柠檬蛋糕，再加一层层薄薄嘅柠檬酱。咁呢个挞对于我嚟讲咧，就觉得甜咗少少，我都系中意菠萝油多啲。今日一次过扫咗咁多间，大家经过尖沙咀都未必会留意到嘅餐厅俾你哋。唔知道有冇啱你哋心水嘅餐厅呢？我哋今日就好满足啦！祝愿大家嚟紧2022年有一个幸福满写、健康快乐嘅人生，每一日都要充满期待。我哋嚟紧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更多抵买、抵玩、抵食嘅推介，希望大家继续支持我哋啦 ！Happy New Year！ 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频道，带你哋搜罗身边有啲咩抵玩、抵食、抵买嘅嘢。可以订阅我哋，揿埋隔篱嘅钟仔抢先看，跟贴住我哋最新嘅情报啦！仲有记得留言、赞好同埋分享我哋嘅资讯俾你嘅亲朋好友啊！大家记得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咁就可以一箭双雕，同步收到我哋最新嘅资讯啦！多谢。